好，細佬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雲良。係啊，你今年幾多歲啊？幾多歲啊3歲半。2歲半定3歲半啊2歲半。2歲半，好。你最中意咩顏色㗎？中意藍色同埋綠色同埋粉紅色同埋黃色同埋紅色同埋綠色同埋顏色。哇，中意咁多顏色啊！哦，咁你平時咧最中意玩啲咩玩具啊？中意玩屋企啲車。屋企啲車啊？你係。有啲咩車㗎？有的士呀，的士。有巴士呀，有紅色車呀，有救護車呀，有爸爸車車呀，有跑車，有的士，有藍色的士啊。咁你而家喺度做緊咩啊？有跑車，有飛機車。你而家喺度做緊咩啊，細佬？有跑車。你而家喺度做緊咩啊？我畫緊畫。畫緊畫，你試下好多畫。魚。好多魚啊！落緊雨啊！唔識得去。唔出得去，係啊！出去要街要點樣㗎？要打車。要帶遮，係喎。好大魚。好大雨，OK，好啦。咁你屋企有邊個人啊？有爸爸媽咪。仲有咧？又有我姐姐。仲有咧？仲有家乜嘢？家姐係咪啊？係仲有家細佬家姐，好啊。你呢個畫緊咩啊？我畫緊。你唔好錄我。冇錄到你。畫緊咩嚟㗎，細佬？頭。頭啊！你畫緊喎。腳。腳。等陣先。乜嘢腳？我想睇下。認真睇下，好啦，咁你拜拜先啦。拜拜。拜拜，揮手，拜拜。拜拜。幾得意啊！放隻青蛙，知唔知點解啊？因為青蛙可以點樣啊？跳。係啊。就唔係可以跳落水。係啦。食蜻蜓，食蜻蜓蛋糕。係啊，食蜻蜓啊！跟住食蜻蜓蛋糕。係啊，食蜻蜓蛋糕啊！哇！跟住咧，佢就話：不如你錫翻我一啖，睇下我會唔會變翻隻青蛙？唔係，公主就話：不如我錫下你一啖。係咯，好唔好啊？跟住，錫係點錫㗎？係你錫點錫？係啦。啊，知唔知錫咗佢之後，佢哋互相錫咗，你知兩個都一齊變咗青蛙啊！細佬都變為青蛙，因為媽咪錫咗你。嚇！你又變咗青蛙？你又變咗青蛙？你又變咗青蛙？T
要擺低個電話先。係擺低個電話先拍手係咪？係。哦，好。